樂字，快樂有呢個字喎，咁點解會同埋一個字咧？因為古人會兩個意思完全唔同㗎啦，你快樂同音樂唔關我事㗎。點解快樂同埋用一個字咧？唔分開用兩個字咧？有個老師講到㗎，佢解釋就話，因為如果嗰首音樂啊係令到你快樂嘅，嗰啲先係你嘅音樂啊！音樂唔好聽嘅，唔關你事嗰首音樂，唔關你事，係咪？咁你唔快樂咩？因為你唔係我覺得音樂令到我快樂係你關我事，喺個心度好開心，好快樂。所以好嘅音樂，你認為呢個主觀，你認為好嘅音樂一定令你快樂。如果嗰個音樂都令你唔快樂，好多音樂你都唔關我事。嗱，嗰啲唔係正式音樂咧，但唔令到我快樂啊嘛。音樂係咩啊？亦都係超越咗國界，超越咗人啊嘛。因為係一個藝術嘅表達，令你感覺到嗰個作家係點樣樣。大家唔知聽過未啊？孔子好犀利，所以孔子點解教音樂㗎？孔子一聽呢首音樂係邊個作者？哇！佢即刻聽到喎，咁犀利喎！因為佢跟嗰個大師，呢個大師音樂大師就係咁叻㗎啦。一聽呢個咧古時邊個人作嘅？可能即係當時有幾首流行嘅曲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未必真係咁叻知道，原來呢首邊個作？呢首係邊個作嘅？嗰啲叫古琴啫嘛，我哋叫做以前係中原咧，即係我哋中國咧就其實係以古琴為主嘅，嗰啲嘅咩二胡啊，嗰全部係咩啊？全部係嗰啲遊牧民族啊嘅樂器嚟㗎。因為佢哋得閒咧就係成日研究音樂叻過我哋，但係佢哋嘅音樂咧比較叫做咩咧？比較奔放啲啊！我哋中國人咧就係少少保守。喂，你跳一陣好啦，唔好跳咁耐嚇。阿詹士哥哥跳一陣就要停一停㗎啦。即係佢唔俾你好似嗰啲遊牧民族喺個草原説哇跳得好開心，佢唔想你咁樣做。即係中國人個禮人要捉翻嗰個樂，所以咧呢啲音樂樂器大部分都係其實係西洋傳入嚟嘅，外國傳入嚟嘅。但係而家你已經混合咗，當然係中國用啦，即係。